蜂蜜脆皮蛋糕咧係我嘅童年回憶嚟嘅，細時我婆咧就好中意去市場買俾我食嘅，但而家都好似比較少見啦。雖然呢個蛋糕佢嘅材料比較簡單啊，但往往係材料越簡單嘅食物整起身咧，佢要注意嘅細節就更加多啦。我哋要先喺個模具嗰度搽翻一層黃油，黃油咧要喺冰箱嗰度冷藏出嚟係固體嘅。如果啲黃油你將佢溶成液體咧，佢係掛唔住個烤盤嘅，因為烤盤有塗層啊嘛。如果冇烤盤咧，就可以用硬身一啲嘅一次性烤杯。如果屋企冇黃油咧，都可以用豬油，但係我覺得用豬油嚟整蛋糕嗰個味會有啲怪怪地啦。呢個脆皮蛋糕咧係全蛋打發嘅，所以咧有別於戚風嘅蛋糕，全蛋打發咧要喺溫度35到40之間係比較容易打發嘅。雞蛋就係由冷藏攞出嚟嘅，所以咧我就用啲溫熱嘅水將佢浸一浸。今日呢個配方咧係做一個12連烤盤嘅。如果係正常 size 嘅雞蛋咧，大概係3隻，但係我今日嘅雞蛋比較細，所以咧我可能要用到4隻。總之全部蛋液加埋嚟係160克左右咧就 OK 噶啦。我呢度4個雞蛋有180幾克，所以我就要剝翻一啲出嚟，再加入白糖同埋蜂蜜，材料擺埋一齊咧就可以開始打發啦。全蛋打發喺30-40度之間打出嚟，佢先會比較穩定，唔容易燒泡嘅。新手第一次做咧，我哋最好就坐喺一盆溫水嗰度打發。我哋先用中檔打發，打發到有呢一啲大嘅魚眼泡泡咧，就可以轉翻細檔啦。一直打發到佢有紋路結結地，攞起身咧佢係有流動性嘅。但係你畫個白字咧，佢會第2-3秒左右會消失。如果你打發到畫個白字過6-7秒都唔會消失咧，咁你就打發過度啦。打過咗嘅麵糊咧，做出嚟嘅蛋糕會比較粗啲咯。打發好嘅麵糊咧，就可以擺入麵粉啦，亦都係最後一樣嘅材料。我呢度用嘅咧係低筋粉，如果你屋企冇低筋粉咧，你就用中筋粉，其實都係 OK 嘅。咁就可以一路將啲粉篩入去，一路去翻拌。就唔好咁大力啦，因為佢打得唔係咁堅挺啊，都係會比較容易燒泡嘅。再用軟刮刀整理一下咧，就可以入模啦。將邊邊呢啲啱啱未整到嘅乾粉，將佢刮翻落嚟，擺落裱花袋就好操作啲。如果你想要個蘑菇頂咧，你就可以擠到佢9分滿。送入烤箱之前，我哋燉一燉平，將啲大氣泡燉走佢。烤箱就提前預熱好噶啦，我哋170度，大概就烤17分鐘。我哋嘅烤箱咧未必係一樣嘅，所以我哋要睇住佢嘅上色情況嚟調整佢嘅時間。哇，烤好啦，你睇下，成屋都係蛋糕嘅香味。嗱，攤凍咗咧就好輕鬆脫模噶啦，唔係好黐模具嘅啫。你唔好睇佢個樣醜醜地啊，佢真係好好食噶，出面咧又脆喎，入面又鬆軟，仲有好香嘅蜂蜜味，簡直就係我童年回憶1:1嘅複刻啦！公關節